各位，咁繼續討論下呢個戰力問題啦。咁就頭先睇咗得阿史泰一場嘅，咁而家因為費事好似上次咁樣，我屌你老母，即係爬撚埋啲廣告。咁就我開翻少少聲先。咁呢，因為你而家嘅冥殺呢，就係未更新嘅，因為聽阿史泰講呢，就係話冥殺更新咗之後呢，就好似聖域嘅原版阿邊拿斯彩色咁啦，就算你個人唔喺度，你都可以出絕招，咁啊變咗唔死話冇咗個阿邊拿斯彩色。咁佢就話俾你聽，其實人哋有冥殺都可以練，都可以打一贏。咁你話戰力有冇用呢？係仲有用嘅，因為你影響到你嘅連度㗎。咁啊，陣間大家睇下史坦嘅解釋，因為阿 KS 大哥佢有一隻係冇乜點樣練嘅，嗰隻就係冥卡苗。咁呢，我唯有借阿史坦啲 PVP 啊，佢呢排都喺度講緊戰力呢個問題啦，同埋佢啱啱俾呢巴打龍越容嘅咧，咁我唯有借嗰啲片啦，因為大家都係金龍啊嘛，我都會同佢單聲喂，我借咗你兩條片啊。多謝 KS 大佬。嗱，我同 KS 大佬咧係基本上5波嘅啫。OK，嗱，我點解要即係揾 KS 大佬做咗第一個説法先咧？你哋見到啦，咁啊成雙可王係最勁嘅啦。係一個好強。咁啊，佢雙學就冥殺啦。要揾個方法令到佢唔好死。咁其實佢嘅輸出咧係不下於冥殺嘅。嗱，但係對面咧，因為KS 大哥佢嗰隻卡苗咧冇練啊，記唔記到啊？所以佢一早就死咗嘅情況，同埋佢冥殺未十歲先㗎 KS 嗰隻。個嘅冥殺個輸出。嗱，咁呢樣嘢點解要講聲先咧？咁我同 KS 大佬係夾好咗嘅，即係話俾佢聽，佢係想試呢個陣，我就同埋阿史太個戰力係高過阿 KS 少少嘅。所以咧，而家你見唔見到啊？當冥卡苗死咗咧，冥殺咪再出唔到AE 噶嘛？咁國服上個月係更新咗嘅，就係話而家修正咗，如果你落場，就算你基本嘅角色死咗咧，都係會影響合體技嘅。嗱，應該要更新啦，係咪先？嗱，咁我陣間要過去做咗節幣咁啊，所以會有一段時間係冇聲出。死咗之後，阿雙子變咗戇鳩仔嘅嗰個。係啊，因為你好戇居嘅你。OK， 所以咧嚟緊咧冥界係會再加強一波嘅原因，因為佢修正咗基本死亡之後出唔到合體技嘅問題。OK， 所以咧嚟緊咧冥殺係會再勁嘅，因為你玩全冥隊咧，你就會可以更加容易落到場咯。即係再唔使話怕佢死，放佢落去後備啊。OK， 嗱，咁你見唔見到咧？其實咧因為KS 呢隊咧係屬於叫做全新嘅隊伍啦。其實你見到呢一隊係小眾嘅，呢一隊係小眾。嗱，咁頭先嗰場嘅情況就係咩咧？由於我個責任就係咩？4補1啊嘛，瑞神黑人，跟住海魔女，跟住就史昂，其實係要幫海王咧企到最尾，因為海王咧係目前嚟講唯一一隻唔係第一隻啦，唔係唯一隻，第一隻就係佢可以隨住時間越長就越勁嘅。OK， 所以海王隊如果開頭頂撚到。唉，啲廣告都好勁。隊如果開頭頂撚到冥殺嘅頭2波 AE 咧，其實呢個就係個核心勝利嗰個方法。OK， 嗱，不過由於呢一隊嘢嗰個戰力唔平衡啦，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嗰個戰鬥先。OK， 不過呢個唔可以攞嚟作準嘅，我哋打下其他隊伍好嘛？嗱，我同 KS 係5波嘅咋，有陣時佢一早就秒撚咗我其他角色咧，咁就冇得打噶啦。因為始終冥 AE 就係咁樣啊嘛，冥 AE 有陣時點解鋪都唔同咧？因為佢有爆擊同冇爆擊爭太遠啦。係啊，咁你啱啱個波冇爆擊嘅，咁我咪拗痕咯。
有爆擊嘅死兩隻㗎啦。OK， 好啊嗱，但係至少全海隊嘅海隊盾咧係頂得到嘅，好冇？我頂得到嘅，好冇？好啦，我哋再睇下，我哋再打下其他嘅人啦，好嘛？好，揾翻個差唔多嘅，揾翻個差唔多。因為如果出得太遠咧，大家冇得參考。係啊，因為你戰力相差得遠咧，不過我哋今日咧係要着重講解多少少嘅。OK， 好冇？你基本上咧係冇得打嘅，因為我有時我都會挑鳩啊斯坦基嘅。好啦，但係我同佢嘅分別咧就係在於佢有用海龍，跟住冇海王，跟住佢係用一個兵隊。再加海王子，即係3海王，再加明 A.E 咁樣嘅。咁家姐個一落場就冰啊嘛，係啦，咁就好適合咧，就幫冥殺咧去製造一個超強力嘅輸出空間嘅。咁我哋又睇下啦，好嘛？我哋又睇下呢個隊伍啦，好冇？放心，應該會覆着嘅。好。我哋又睇下，因為你戰力太過差太遠咧，你變咗冇得。佢一嚟就收入2次元，跟住冰鳩我，係嘛？你哋就好似蟲仔一樣。好啦，跟住對面就係用收我一隻入去，跟住轉星出，死亡進一吹笛。李白龍根界線，你偉大嘅怒火賜予我力，眼前反抗我的人。場面，旋轉星出，偉大之歌。死亡盡頭交響永恆場面，烈勢海嘯，旋轉星出，死亡盡頭交響歌。三國之月，李白龍根界線，你偉大嘅怒火賜予我力，盡頭交響歌。反抗我的人，烈勢海嘯，旋轉星出，偉大之歌，偉大之歌，偉大之他，烈勢海嘯，旋轉星出，死亡盡頭交響歌。李白龍根界線，你偉大嘅怒火賜予我力量，消滅眼前反抗我的人，偉大之他，偉大之歌。死亡盡頭交響歌，烈勢海嘯，李白龍根界線，你偉大嘅怒火。但你見咧阿史坦嗰隊咧，全憑海王同埋另一隻咧幫佢哋平翻血嘅，基本上。偉大之歌。好啦，嗱，首先要講先啦。咁首先我哋因為差唔多戰鬥力嘅啫， OK。好啦，嗱睇，嗱，其實你要明白一樣嘢咧，爭3000幾萬嘅，阿史坦係其實係差唔多嘅。你有冇留意到啊？其實大家都係要保住最大力嗰個，係咪啊？即係兩個都係要保住個打手嘅。你見我隻史昂咧，同埋隻瑞神就一早就死咗㗎啦。OK， 你見唔見到佢哋就算啦，唔好講啊，十面埋伏大佬，佢嗰隻冥殺各一嘅啫嘛。但係佢一炸落嚟都唔係人金品㗎，係咪？一炸落嚟砰啊咁就冇晒。咁但係因為我哋過往堅持嘅説法就係話，其實海王盾點解一定要夾朱利安呢？因為海王佢就咁自己一個咧係冇辦法無限上盾嘅，所以點解最後都要用朱利安入陣咧？就係因為朱利安咧係會無限上盾嘅，佢哋兩個一加埋咧，佢就係無限盾，就直情咧係勁撚過個聖器嗰個金即係雅典娜嗰閪盾嘅，因為海王加朱利安佢個特色佢個特點就係咩啊？特點就係不停咁上盾，不停咁上盾，不停咁上盾，即係一完咗我上，完咗我上，完咗我上，完咗我上。咁你其實你見唔見到兩個戰鬥啦？就係佢就算俾 A.E 炸咗之後咧，我個盾係翻得切嘅。OK。基本上你兩個朱利安有兩個盾啊嘛。死同埋呢個史昂死嘅原因，大部分嘅原因係因為未覺醒個血量唔夠頂啫嘛，係嘛？咁但係你見到都頂到3波 A.E 啊，咁你就會證明咧，其實咧海王盾咧係仍然有佢嗰個存在嘅意義嘅。所以點解一定要搭朱利安咧？就係因為佢加15% 盾同埋無限上盾啊嘛，係嘛？咁但係佢要落場得，係啊，咁佢落唔到場咧就永遠都測試唔到呢樣嘢。但係你見唔見到其實兩場對住有明 A.E 嘅情況之下啦，我哋即係海王
我哋能夠企到最尾咧，其實係唔係冇得打嘅，唔係冇得打嘅。你見唔見到海王嘅治療啊、護盾值啦、成傷啦、傷害咧，其實一啲都唔低嘅啊！只不過我哋即係史坦呢一對嘢嘅都好正好話俾你聽，你咪冇咁即食咯，係嘛？冇咁即食，就係話原來海王係需要企到最尾嘅，即係例如就係話佢唔可以到時史坦呢一隊咧就係我嘅參考嚟㗎啦。原來海王最勁嘅地方就係1分半之後，係嘛？咁你有幾多？你而家冥 A.E 嘅情況之下，你有幾多場係打得長過60秒啊？你話？唉，呢個個撚呢個係走撚開啦！屌你老母，死撚開！A.E 嘅情況之下，你有幾多場係打得長過60秒啊？你話？冇啊！而家好快嘅啲 PVP，陣間我都打翻一兩場嘅 PVP 俾大家睇下。而家冥 A.E 做主流嘅情況之下，你場比賽都60秒解決㗎嘛？係嘛？好長㗎啦，1分鐘。解決啦，30秒就解決㗎啦。所以但係你保得住佢咧，佢後邊搭到咁上下咧，佢就一個人做晒咁多嘢㗎。點解啊？海王就係話，唔係海界隊就係話，因為佢最去到最尾都係睇海王。海王崩咗功之後，佢回血又回多，盾又回多，成傷又回多。我就呢度史坦講完之後咧，咁就我去翻我自己個號啦，咁啊直接入 game 啦，咁啊即係剔曬呢啲我用 WhatsApp 先啦。咁啊一樣嘢啦，冥殺好多人都係未上到去14，上到14嗰都係超人王嚟㗎，基本上，因為好難上㗎個14，你限但係而家新限定，你冇咁多渠道去攞咧，就其實所以有位觀眾問我，喂，點解你唔練藍色啊，唔係紫色隊伍啊？我可能聽完咩嚟㗎？因為佢用英文問我嘅，咁我就 keep 翻，因為我唔識英文嘅嘛，大家都知㗎啦。咁我 keep 翻我跟住再揾呢翻嚟去，原來佢就問我點解唔我而家就開個圖鑑俾你哋睇，同埋講翻俾阿 Terry 巴打戰力呢隻 game 係仲有用㗎，唔係冇用㗎。即係正如你話高達啲開發機冇用，你唔玩，咁你 ES 嗰啲關點打？我想問你 ES 嗰啲關你點打？我揾日開多一次高達，就揾高達同你講點解會開貨，就算課長啊，唔好話課長啦，平民課長阿傑啊，都要玩開發機啊！我遲下我都問佢可唔可以借條片嚟拍你嗰啲通關尾段，因為我呢個新行乜鳩都冇㗎。因為我唔中白卡嘛，跟住我咪棄咗個號，跟住再阿力奇俾咗個號我嘛。好啦，咁咧首先一樣嘢，我都揾一隊我自己嘅差唔多嘅隊友打下，或者揾阿力奇打下啦。阿力奇去撚咗邊啊？力奇成日唔撚上線係嘛？叫阿會長 ban 鳩咗你啦！屌你個閪，你個閪仔！人唔鳩上線，力奇，因為我一期連日月都打唔贏嘅，哇好撚難玩啊！屌翻去公會先 ，PK 嘅。嗱，我都係24991萬啫嘛。戰力，即係我總隊，我唔知有冇噏錯啦。咁我同阿芬爺打下啦。嗱，我都係27609萬。咁我唔知阿芬爺有幾多啦，因為我而家呢一隊咧係我嘅主隊嚟嘅。點解會咁少咧？因為我隻美羅未升，我遲下會搞埋隻美羅。咁同阿芬爺打翻場，即係用翻我呢啲平民角同阿芬爺嘅無抽，佢嗰啲阿芬爺應該係都有少少抽到痕嘅。真係好可憐，我有義務過
我打唔到真嚟計有成。但係呢啲係由生命資源演變出嚟愛嘅力量。佢都係，其他選擇啊！雅典娜之泰菲，其他選擇啊！因為佢冇用，佢用射星啊。等嚟戰光速拳。我呢個號咧有2個月冇玩嘅，所以我呢段後推都好慢。偉大嘅爐火賜予我力量，反抗我嘅人。我會救雅典娜出嚟俾你哋睇。真係打我入，如果分型用翻佢個本身嗰陣咧，我係打佢唔贏。因為嗱，大家睇下佢嘅，哎呀，冇得睇成雙添，屌！咁再睇下一場啦，阿羊仔餅啊，佢都係3億2069萬嘅，全部多過我嗰啲戰力，因為總戰力係多過我好多㗎。佢都係有射星㗎，我冇㗎，我冇練㗎啦已經射星。呢啲係楊總大哥紅，佢對嘢都係贏咗我㗎。佢奧星勁過我嗰隻，所以我遲啲咧。我會唔用金牛㗎啦，我會用雙龍㗎啦。嗱，睇下佢隻奧星同我一樣，不過特一佢多咗隻射星，佢卡苗14星，我未練過卡苗。佢嘅戰力153366000，我都係1億幾啫嘛，成堆嘢。咁呢度都係啊，所以基本上戰力越差嘅想打贏，即係冇話差唔多啊。你護盾我2個，佢金牛未突滿，奧星未突，希提射星突滿㗎咁滯。佢專格，佢嘅射星好大力，即係佢一 team 嘅打手。我呢一 team 嘅打手係奧星咯，但係你睇下我嘅雙魚係變咗做雙魚咗，因為我俾咗個另外一樣嘢俾佢嘛，星系，咁啊變咗佢嘅食嘅傷害大咗咯。咁啊，我打多場啊！我打下力奇，你同佢躝出嚟。力奇啊，可王力奇啊嘛，我出嚟。我都係2億7千幾萬嘅，咁啊〜一定要升一個美龍㗎，如果唔係爭好遠啊！嗱，佢都係人馬星加雙魚，奧星、阿木同金牛同我一樣嘅。因為佢嘅雙魚咧係金滿伏嘅爬第2嘅，我好多嘢都抄佢嘅，知唔知啊？係唔夠打㗎，咁啊睇下啦喎。嗱，佢嘅輸出係雙魚，咁我嘅輸出係奧星
9億定幾萬，但係佢雙魚嘅治療係多過我嘅。咁咧佢隻澳星唔係嗰隻人馬星12星，對比翻我滿星兩隻滿星㗎啦，佢金牛都未滿星啊，但係個金牛嘅成雙率係高過我同我嗰隻當然爭好遠啦，但係個胡同係我大過佢個胡同嘅。咁雙魚大家佢當然係佢嘅性氣問題咧，佢係做治療同埋個成雙係會多過我成雙就多過佢啦，但係佢傷害咧最勁嘅。咁我偷窺下佢個究竟個雙魚用咩嘢？嗱，佢隻澳星就好奇特嘅。你正常你澳星你滿星係好大力㗎嘛，但係你睇下嗰粒6億幾喎。咁你唔好擺澳星啦，你擺多隻嘢我嚟俾雙魚做給你好過啦，因為你要擺澳星咧，你又要擺多隻家姐，你不如擺多一隻嘢俾雙魚給你好過啦，係咪先？因為我唔記得仲有一隻角色係可以加雙魚嘅吸血量㗎，我唔記得咗係邊隻，大家記唔記得？記得嘅話俾我聽。嗱，佢用咩性氣咧？又要抄功課啦，各位。排名後排，而家好方便啊！抄功課呢樣嘢，咦跌咗啦喎，已經去到第4名啦喎。嗱，可王力奇 level 已經高過啦，230啦，係咪先？咁你滿14星啦。咁啊，尼布龍之架子我係抄佢噶啦。咁佢個架子係滿星。我嗰隻都係嘅，咁啊救極卡方面咧，咁啊用呢個用呢個維京褲啦，個爆甲嘅之龍啦，同埋雙魚座力張卡啦，呢一張啦，同埋個胡同啦，同埋實拿，咁我嗰個咧，即係我仲未入到流嘅其實。我備有排名㗎，我嘅排名18㗎，都唔差㗎。我隻雙魚220咪235段，咁我隻架子我都係滿嘅。咁我救極之力卡係咩咧？2張雙魚卡，維京虎、毒蛇一模差唔多㗎咋，我同佢個雙魚卡。嗰852萬，咁佢嘅雙魚，喂，我入到20內，我當贏咗㗎啦，屌，940萬，我同佢係爭140萬㗎，個卡嗰度，咁你基本上你220 level 個210 level 打嚟我計輸啦。好啦，咁啊，至於澳星方面，前排啦喎，澳星教埋你哋點樣嗱，佢澳星我未上榜嘅，因為係啱啱，所以你哋冇得睇啊。我隻澳星，嘻嘻，咁啊睇下力奇先，力奇隻澳星有冇喺度咧？咦，竟然係冇㗎噃！嗱，因為我隻澳星嘅性氣都係抄佢哋嘅，卡同埋呢個我都係用黃金匕首㗎，但係佢哋高咗10個 level 嘅，因為我棄咗2個月咧，我係慢咗嘅進度，同埋我未滿特啊嘛，最緊要呢個問題。咁啊睇下隻白羊咯喎，大家，我隻白羊都係未上榜嘅。好正常啊，係咪先？咁啊，史坦隻白羊咧就第3名，咁我睇下力奇嗰隻有冇上榜先。力奇嗰隻都係未嘅，
咁咧我睇下阿史坦嗰隻咧就用天平護盾，咁啊我都係用天平護盾嘅，即係我係抄佢功課嘅。咁啊究極之力卡係大家係用咩咧？嗱，我好似冇呢張雙子座卡，咁佢加咗金牛龍岩同埋呢個白羊座嗰張專屬卡，跟住就獅子，咁我同唔係呢堆卡嚟嘅。但係呢堆卡已經係算係平民中嘅平民卡嚟㗎啦。咁佢金牛座嚟講咧，咁咧我都係未上網嘅。咁啊，阿史坦就第一啦。咁啊，阿洛斯啊，應該就唔見有力奇啦。係啊，咁啊睇下我哋本部第一隻金牛，佢係用雅典娜之盾，咁啊210嘅 level， 咁啊佢未滿星嘅，仲要即係話俾你聽個小宇宙嗰啲應該佢升得好足，所以先可以上到咁高。同埋佢嘅雅典娜之盾係紅色兩笪127，咁呢個咁我都上到4星嘅啦，其實，但係我未紅色，係因為我搞緊另一樣嘢。咁就所以我話年度方面，其實我再打多場，其實同阿力其實都係差唔多啦，叫做。咁啊，關於有個觀眾問啦，點解我唔連冥界隊？我冥界其實我抽齊㗎啦，通常都係2星，咁就除咗隻蜈蚣之外啦，因為嗰隻無啦啦會抽撚咗隻屌你老母，抽嗰隻翻嚟。咁啊，第一我係等呢個冥界池嘅出嚟，咁我就會好似北歐池咁樣抽㗎啦。咁啊，第二就係、如果我要練嘅話，首先我覺得我第一個會練明殺，因為個選擇寶啊嘛。咁啊，同埋好撚乞人憎嘅，我哋啲同事屌你老母，明知我有時喺度同自己嘢係咁個電話響，我遲早會投鳩數佢嘅。咁啊，我每練史昂，聽住啦喎，史昂我自己星座巨蟹、冥雙魚、嗱。咁點解我唔會用年齡？因為嗱，你有史昂兩個教皇，史昂同埋冥殺，再加巨蟹，咁跟住卡繆雙魚5隻，好啦，個支援係咩咧？個支援就係山羊同埋睡神。呢六張嘅，咁第時，因為我唔知，因為可王曾經都係咁樣復刻，單係一隻復刻嘅，咁所以如果以平民嚟計，我遲啲好似北歐咁啊，嗱，俾大家睇下個北歐陣營啦。我北歐陣營啊，金箔一隻大撚過啦啊，咁個主要嗰4隻其實已經係7星晒㗎啦。咁跟住而家就係最麻煩就係菲奧、巴道、哈根5星咗㗎啦，所以呢個我就要剔除咗佢㗎啦。咁佢而家係最麻煩係咩咧？狼、白虎、永虎同埋琴佬我爭一隻就5星啦。因為琴日出咗啱啱夠8路抽就可以換多隻，咁啊琴日又抽撚咗一隻琴日翻嚟，咁啊揸一隻就5星㗎啦。咁我真係話我會抽到除咗阿比利比同埋大道路之外，呢2隻我用唔着之外，其餘我星次會歸翻位啦，星次澳星。家姐、阿妹同埋琴佬5個正選，咁雙白虎
搞掂㗎啦，北歐隊。咁而家我仲要落哈根練哈根同埋，因為我暫時將呢個嗱我都唔差㗎，差唔多15997萬，15997嘅萬嘅，我唔差嘅，其實係爭1億到嘅啫，同主隊。可惜冇一隻抽啊！咁如果我唔將澳星嗰隊澳星打落去，澳星家姐擺翻落去，咁我基本上係我北歐隊嘅喺度。咁前邊係捷古弗力再加野狼，咁我捷古弗力同野狼已經 UR 咗啦，咁啊大家都知啦。咁白虎我遲日都會 UR 噶啦，咁哈根我 UR 咗啦，咁啊加妹都 UR 咗啦。咁呢點解我唔用維京虎咧？就睇下我維京虎同白虎究竟邊一隻鬥快7星啦，同埋邊個鬥快上 UR 啦？咁其實基本上你話我本身係諗住抽星盤嘅，咁但係冇計啦，俾阿琴冇打亂咗個節奏，屌！咁啊，所以我會再抽翻北歐前，我今個禮拜嘅80抽我抽晒㗎啦，咁就係寄碼券咯，大家我係寄碼券喎，即係抽咗100抽㗎咯，係啊，咁你抽100抽差唔多啦，係咪先？咁你40抽一隻，80抽兩隻。咁啊，你160抽，即係要得閒一個禮拜個半禮拜咯，要換一次，咁就可以滿一隻咯。咁啊，要睇下呢3隻究竟邊個快啦，因為咧我醒起我用咩咧？阿波羅地，我而家升緊遼虎比，因為我見過啲大哥都係用遼虎嘅。咁天平盾我就俾咗木用。咁呢個暫時我都係俾未來用啦。呢個就俾哈根用嘅。咁3叉戟俾獅子啦，因為我都係抄嘅啫。呢個咧就放棄㗎啦，我就嚟。咁我前日睇下我中間嗰啲咧就點樣擺法咁所以而家我先答咗各位巴打嘅問題，我唔係唔練冥界隊，我等佢出陣營前，我就會集中抽冥界隊㗎啦，因為我自己都中意冥界嘅，冥界同北歐嘅。咁你話聖域隊咁點咧？聖域隊我係有幾個特別中意嘅啫，其他嗰啲都係黃金12宮。同埋大家可能唔知一樣嘢，我係唔中意星矢嘅，我係唔中意星矢嘅，但係我係比較中意阿信多啲嘅，因為阿信件勝衣靚啦嘛。你睇下我嗰陣時想咩㗎？想買佢嗰套處女座神聖衣㗎，貴咋好多年前啦，1200蚊一套啊，大佬點買？嗰陣時喺邊度見到咧？嗰陣時喺深水埗黃金商場嗰邊見到有得賣，咁啊1200蚊。我唔敢買嘅原因係我唔知佢真定假。因為我係儲緊另一套 figure，咁呢套 figure 我會遲啲拍下片，大家介紹。你哋唔會儲嘅呢啲 figure。好啦，咁本身諗住想5點拍嘅，咁但係5點可能我會抽卡成日玩王者，
所以我而家就拍咗先，係啦。咁大家記得訂閱、讚好同分享啦。我哋仲有7個人就可以喺今年內做咗直播啦。好啦，咁啊暫時係咁先，睇下突然間會唔會開波打王者。好，拜拜。